今日咧講下呢個用電飯煲愛嚟烚蛋。咁咧近排發現到呢個懶嘅方法，咁咧一來啦就可以煮飯啦，跟住咧喺飯煲面咧就洗乾淨蛋放落去。咁朝早咧煮呢個帶飯小朋友帶飯嘅時候咧，咁可以擺埋蛋落去烚咗，就可以做埋早餐啦。咁我只不過咧係用最普通咩 function 都冇嘅電飯煲，咁就咁撳掣煮好，咁就烚好隻蛋㗎啦。咁我呢個飯煲咧煮飯通常都係15分鐘左右嘅啫。好，咁就睇下烚完出嚟點樣啦。好啦，而家飯煮好啦，打開，咁咧蛋都烚好咗，仲可以蒸多碟年糕添。睇下烚出嚟嘅蛋又唔爆，跟住又好靚喎，剝得唔黐殼嘅，好方便啦，真係〜